所以點解一啲 tech 股啊或者一啲好尖端嘅嘢個 PE 係應該要高，因為啲分析員渣，佢估唔到，佢唔識睇啊！佢唔識睇嘅話，佢冇辦法判斷呢樣嘢係咪將來係有前途啊？咁咪 under 咗保守咗咯。佢個 E 嗯偏向即係持續地偏向保守，系統性偏向保守嘅時候，你個 P 咪系統性偏高咯。咁但係而家翻去都係講緊三幾十嘅水平比較 normal 咯，我會話。咁唯一比較高啲可能 AVGO 啦，係咪去到60上下啦？我覺得硬睇嘅話，係啊，AMD 又就係高啲啦，70、80上下。咁呢啲又可能佢都未必有大問題嘅。不過就始終除咗分析員唔識之外咧，好多分佬都係唔識嘅。即係佢唔識嘅時候，佢咪睇住個 P/E 咧，佢會打橫咁比咯。哦，你 P/E 原來6、70，咁你貴啦，我 underweight 你。即係佢哋會咁樣樣咯。即係買呢啲嘢咧，我哋傾咗咁耐嗰個結論都係